個老公去發燒或者個男朋友發燒 happy 啦，因為千祈唔好俾佢影相，因為而家幾多 model 哇！好，首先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惺惺相惜嘅一個我哋嘅一個音樂嘅欣賞會啊！咁今日咧就犀利啦！今日咧有我最中意嘅嘢喺埋一齊，有成4個 brand 我哋今日用嘅，咁見到我都知啦嚇。咁除咗 B&W 之外咧，犀利啦！哇 Jadis 咁今日套機咧仲係而家個討論得好緊要嘅，即係170KT170即係好多人都話喂，呢個打唔落，好正喎，又夠力又甜美，咁一陣間大家可以聽一聽係咪真係外邊啲人講得咁正啦？咁另外一個又係我好中意嘅 brand name 咧，就係 MBL， 因為以前咧20幾年前咧，我喺金山做 marketing 嘅時候咧，咁嗰陣時咧就我哋係嗰陣時嘅代理嚟嘅，咁我直情去過德國參觀過佢間廠，哇！佢間廠係好犀利嘅，有個機器咧，有個 engineer 話我聽。Anthony 呢部機犀利，呢部機器係超過咗100年嘅。哇！德國人咁犀利嘅，啲機器100年做操作正常喎。咁另外一個brand 咧就係 Siltech 啦。咁夾 B&W 嘅 Siltech 係近期我哋揾到咧比較夾我哋嘅味道，同埋夾好多機都好好。咁所以 Siltech 而家喺線材嚟講咧，好多人都好中意試下 Siltech 嘅東西。咁所以今日呢套嘢咧，都好難有機會喺外邊咧夾到嚟聽嘅。咁講翻 B&W 啦，咁好多人都問我 B&W 嘅嘢啊，咁最近咧大家都知啦，即係 AI 係即係好多人都可能會試下用 AI 嘅。咁有啲同學話：喂，你有冇用過 AI 做 PowerPoint 啊？咁因為以前咧我做 marketing 嘅年代就成日做 PowerPoint 嘅。咁我諗下，咦，原來 AI 可以做 PowerPoint 嘅，不如我揾嚟試下做啦，咁咩 topic 咧？咁我做開 B&W 咁嘛，話點解 B&W 係一個好嘅喇叭咧？咁佢 generate 呢個答案俾我喎。咁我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下，嘥少少時間。佢話有10張 PowerPoint 可以講嘅。第一咧就 B&W 咧就 define 咗呢個legend 啊，即係 redefine 個 legend， 即係呢個一個傳奇嚟嘅。咁第二張咧就講佢嘅 technology 啦，佢有 Diamond Dome 啦，就可以 generate 一個好好嘅、好通透嘅一個高音。咁我話我都冇俾啲資料佢，咁犀利 AI 可以喺市面上嗰啲嘢揾到嘅。第三張係講咩咧？第三張咧碌落去，第三係講佢個 continuum 嘅 FSD Fixed Suspension Transducer 嗰個中音。佢話呢個中音好正嘅咁樣即係市面上都係咁講嘅。咁第四章係講咩？就係 Airfoil 嘅低音。Airfoil 咧其實係一個航天技術嚟嘅。咁就講出咧佢呢個低音咧係一個航天技術，一個三文治式嘅一個構造嚟嘅。咁detail 我唔講啦。咁第五章咧就係講佢個 matrix 嘅 bracing， 即係裏邊咧你見佢有個箱體，但係個箱體裏邊唔係吉嘅喎。其實有啲支撐咧係撐住，令到佢個嗰啲resonance咧係減到最少，甚至係想係達到一個 zero 嘅呢個 resonance 嘅。咁第六章咁就話佢個 crossover 好 sophisticated 嘅 network， 我覺得呢有少少錯。其實 B&W 嘅 crossover 咧唔係 sophisticated， 係好 simple 嘅其實。咁一陣間同大家解釋下。第七章係話咩咧？就係一個superior 嘅 build quality。同埋嗰個 craftsmanship， 即係佢啲手工好靚啦即係精雕細琢啦。咁第八咧就係一個叫做placement， 即係喺個 room 嗰個 placement， 即係你擺落去嘅時候咧，你就好方便咁去落釘。咁呢個係真嘅，因為 B&W 落釘嘅方法咧，就如果你想知道咧，你買一對翻去咧，你就會發覺哇，原來非常方便嘅。原來校完位落釘，哇，即係5分鐘就落完釘啦。咁又唔使搬台托。咁第九章係咩咧？就係係一個好嘅 investment in 呢個 audio excellence。咁即係你付出去嘅錢咧，就唔會白付嘅同埋二手嘅價都好好嘅。咁大家你都知咧，男人玩嘢，所有嘢都講二手價啊嘛。買個錶都諗下，咦賣翻出去會唔會7折定8折可以再換過嚟個錶咁？好多啲咁。咁 B&W 二手價咧，真係大家都知道係幾硬淨。
咁啊第10就即係佢個 conclusion 啦，一啲嘢啦。咁所以咧 B&W 點解一個好嘅喇叭廠咧？除咗頭先 PowerPoint 即係 AI generate 個 PowerPoint 講嗰10樣之外咧，其實佢個生產嗰個能力同埋改進生產能力同埋改進嘅科技咧，亦都係一間比較出色嘅loudspeaker 嘅manufacturer 嚟。咁啊，我都講咗好耐啦，賣廣告咁啊，今日花多少少嘢，因為俾 AI 害㗎。時咧，我同啲有時咁樣大家聚會啦，你同我傾偈唔使客氣喎，真係我好開心，我同你哋傾偈係咪？我話個老公去發燒或者個男朋友發燒 happy 啦，因為發燒只能夠翻屋企嘅啫，係咪？啱唔啱？或者招呼啲人翻嚟，咁啊或者你去邊度，你都知道成班去聽嘢啊嘛，千祈唔好俾佢影相，因為而家幾多 model， 哇影下唔知去咗邊噶嘛，係咪先？哇！你今日笑得好開心真係，我今日真係播嘢都好開心啲真係。因為其實咧，我一到發燒友咧，見到有女士喺側邊，我講嘢好小心嘅，係咪？因為我哋啲男士翻屋企咧，通常嗰啲 HiFi 咧就唔知咩幾多錢嘅。唔會喎，我哋好分享嘅喎。啊！你真係幸福咯！啊！如果有幸福發燒友選舉，我實選你啦。哇！喂，如果撞到呢個客，你發達啦！通常咧，即係譬如一男一女上嚟咧，通常都揀 HiFi 咧，個成事率係高啲嘅。唔係睇邊個話事啫。當然都有例外嘅，有女士好似就係被逼上嚟咁多，有啲一部分係好似都隨便啦，麻麻地啦，咁咯。當然大部分咧就係其實一齊發燒都有。唔係係啱嘅，因為其實咧 HiFi 就擺喺屋企㗎，係咪？第一件事唔好篤眼篤鼻先，係咪？如果整幾件好似機械人咁啊死得啦，係咪先？真係唔夠靚。呢對夠靚啊，係咪？嚇你啱唔啱心水啊？我 OK 㗎。哦嗱，喂哇，真係啊！我哋今日係阿耀哥喺度嗱，你認住個女士，你認住佢嗱，起碼嗱我講嘅，起碼平時字頭多5個 ，OK。同埋咧，發覺咧，女士聽聲咧，同我哋男人唔同。女士聽咩？好聽唔好聽，好簡單。其實我哋好多時係迷失咗嘅，我哋管理財啲裝置迷失咗嘅，所以帶上嚟聽係啱嘅，明唔明白？男人係中意硬橋硬馬，女士中意柔情蜜語，點同咧？好，咁啊開始啦嚇，咁啊輪到我 part 節目。頭先聽啲歌都 OK 嗬？好啦，咁啊我揀呢啲嗱，其實我揀嘢好容易啫，因為咧每一年你哋有冇音響展啊？有一兩次。哇！有人話唔去，我拋咗出去㗎啦。因為其實咧，每次你揀隻碟，中唔中意佢隻碟啊？中唔中意我嗰隻碟啊？每年嗰隻碟。哦，中意啊！嚇！你儲夠幾多個啊？佢儲咗係咋，我去咗2年咯。咁少咋？我啫，我識唔到啊。7、8年呀？即係儲7、8隻㗎？好細個啫嘛，都10歲。係咯，你未成年就識佢咯。點同咧？唔係，其實咧，你覺得隻碟好唔 OK？OK。嗱嚇，你哋覺得 OK 嘛？係啦。今日我好開心啊！今日你哋啲男士你唔好恨到㗎啦，話聽咁開心嘅。咁咧其實咧每一年咧我揀呢啲歌咧就真係可以做試音嘅，所以我諗下，咦今日嚟帶啲咩碟嚟咧？就帶我啲原音精選搞掂。因為咧咩歌我都有，我頭先我望下嗰度我自己嗰棟碟，哇！我發覺好多歌我想播喎。咁啊，但我點播咗咁多咧？原來我啲碟咧真係得嘅，係咁啊！有前幾次咧我播咗頭嗰2004到2010嘅，嗱今次我由2011年開始啊，咁啊呢一隻，咁啊有一隻咧我係好中意嘅，係林子祥嘅每一個晚上。嗱呢隻歌正啊，係咪？嗱呢個歌咧，我有個疑問喺度啊，因為你知啊，林子祥咧係一個半唐花嚟嘅，你知啦，喺外國翻嚟嘅嘛。咁啊點解我會知道咧？咁啊，我通常林子祥上嚟音響技術嗰度，我哋梗係喂林子祥同我簽個名啊！嗱，你話吐大草啊？你玩我咩？我唔識中文㗎，大草咗喎，嗰2個字佢唔識嘅，因為佢淨係佢識聽識講，但係唔識寫嘅。咁我話你咁啊奇啦，每一個晚上其實裏邊係2隻歌嚟嘅喎。嗱，你唔知你知唔知啊？呢個咧係有2個旋律嘅，第一個旋律係 Andrew Lloyd Webber 嘅歌劇《貓》，聽過未 ？Cat 咁啊，其中一個短曲嚟嘅，咁啊係每一個晚上嘅頭一段，咁後邊嗰段咧就係我哋中國作曲家王治嘅《花非花》。咁我話
你係一個半堂翻，你點解會識將呢兩隻歌夾埋一齊做咗個每一個晚上咧？因為佢跟住咧就跟住咧，我問佢，咁佢話：哦，我嗰次聽到隻貓呢段嘢正，咁我就記住佢。跟住花非花呢個都正，咁我就揾咗 Chris Babilas 咧，就幫佢編曲，幫我撈埋一齊。跟住揾咗林振強填個詞，咁就造就咗一隻咧，我哋個個好中意嘅每一個晚上。咁我話哇，咁啊，即係音樂咧，果然係不分國界嘅，佢可以將你哋估唔到嘅嘢聚得埋咧，而係夾得天衣無縫嘅，好嘛？咁啊，大家就聽聽啦啊！咁啊，係我嗰隻2011嚟嘅。在漫長漫長路上，每一個晚上，我將會遠望。好啦，咁啊，呢度咧，呢個2013有兩隻歌我好中意嘅，一隻咧就而家先俾大家聽先，我陣再諗下播埋嗰隻。呢隻係陳百強嘅《一生何求》。呢隻又係非常之好嘅音樂嚟嘅。咁啊，填詞嗰個係潘源良。咁啊，佢又最近又喺即係好似前年喺音響展都有去過，我哋音響展去啊Audio Exotic 嗰度咧就介紹過佢話，佢唔係一生何求係咪？有唔知佢係一秋二秋嘅係咪？即係秋點樣？佢話原來咧佢寫呢個歌詞嗰陣時咧，佢老婆叫佢抽緊餸。所以一抽二抽嘅，咁即係其實咧有幾位填詞人咧，我係好佩服嘅。一個就係潘源良啦，潘源良真係寫，如果寫情情塔塔嗰啲咧，冇人得過佢嘅。咁我陣間就揀隻歌咧係佢嘅嚇，先聽下呢個先。陳百強嘅呢個一生何求，咁啊呢個其實呢啲音樂咧同埋嗰個佢唱。因為陳百強嗰啲滄桑嘅味道咧係冇人你點樣學都唔似。而家暫時現存唱得最近佢嘅咧係阿張敬軒似啲嘅，但係其他有啲唱唔到嗰啲味道出嚟嘅。好，大家聽下先。冷暖那可休？回頭多少個秋，一生何求？常判決放棄。多謝各位嚟臨咧，我哋有音樂碟送俾你，大家記得得閒咧睇下音響技術，俾翻啲飯我食下先嚇。我哋冇飯食咧，我都唔得閒做咁多樣嘢㗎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其實咧，我哋本書咧，大家知道啦，而家市面上有少幾本啦，係咪？少一本，我係用堅持咧，係做我哋希望要做嘅。嗱，大家睇我哋本書嗱，就做當然啦。但係咧，我哋有一個宗旨就係話，唔得嘅嘢，我哋永遠唔會寫。即係話咧，我即係唔係講笑，我哋係退過啲機翻去㗎。即係翻到嚟，哇！咁嘅錢，咁嘅表現，我點介紹咧？因為我唔希望。我做呢個位都做咗好多年啦，做20幾年啦，做呢個位。我唔希望任何一位發燒友因為買咗我哋本書，聽我哋推薦而買翻嚟之後，覺得俾人揾老襯啊！即係話，哇！原來你係咪收咗人錢㗎？寫啲咁嘅嘢翻嚟都唔係咁嘅，唔得！我哋唔會做呢樣嘢。當然隱惡揚善，大家都知道咗。但係喺我哋寫裏邊咧，我哋唔會話我哋正嗰啲嘢咧，其實係相反，唔會嘅嚇。呢個我應承咗大家咧。好，無論如何都好多謝各位今日嚇抽空嚟呢度嚇。